我老媽子話聽唔到我講嘢。我話係啊，呢個香蕉蛋糕今朝早去阿 Pauline 屋企整㗎。我話整好咗之後呢，如果唔落雨呢，就攞翻嚟俾你食；落雨就唔翻。咁佢琴日我同佢講嘢，佢都唔知我講乜。咁而家聽唔聽到啊？而家聽到啊！而家聽到啊？好啊，係啦，咁你食啊！呢個香蕉蛋糕，呢個健康啊，因為唔係好多牛油嘅咋。我哋食人哋咁多嘢，我冇得還嘅喎。唔使還嘅，得㗎啦，在心中。Pauline，多謝你喎，OK 啊，等下我翻嚟會教佢個工人整啊，多謝晒你。好啊，但係有機會嘅，同埋啊馬生入嚟呢度行下啦，鄉村地方呢度。冇得還貨就唔使還嘅，最緊要開心得㗎啦。食啊！你食咁多啊？咁求其試一件咯，係咯。